我真係個廢柴嚟㗎咋，唔好搞我啦！你唔會真係呃我係嘛？你嗰度係咪可以租房啊？你好，3點你租我唔，你唔係玩我係嘛？我唔係真係玩你，我真係好認真㗎。你知唔知呢度係邊個位置啊？唔知喎，我個 friend 話喺海珠附近啊嘛，話你呢邊 OK 嘅，咁我就即刻打電話俾你咯。我已經諗咗好耐㗎啦，其實，但係我就驚打攪你，但係我真係忍唔住啊。你梗係打攪我啦，3點啊，姐姐，你唔係玩我係嘛？你係咩啊？你導航公寓，你幾耐到到啊？睇下先嚇，我大概20分鐘到，我依家叫車啦，麻煩你啊。仲未到嘅，冇理由㗎，你唔會真係呃我係嘛？唔會嘅，講到實牙實齒，覆返個電話俾你先。您好，您拨打的用户暫時無法接通。我屌啊！還過嚟嘅您好啫，，您撥打的用戶暫時無法接通。再打多次先。您好，媽閪真係癲狗嚟嘅，講到實牙實齒咁，我真係個廢柴嚟嘅咋，你唔好咁樣搞我啦！我夜晚黑真係唔可以關靜音噶，我有幾十個租戶喺度嘅，有咩突發事件要第一時間翻嚟處理嘅。我就其實好閪歡迎60歲以下嘅女仔，夜晚瞓唔着、失眠啊、失戀啊，都可以打我電話嘅，因為我呢啲廢柴冇乜嘢做。無厘頭柒又一日噶啦，但係如果你係男嘅咧，就盡量唔好咯，好冇？俾下面啊！